一隻啊！等，未破，兩隻嚟㗎，兩個頭啊呢度。Vincent 2021年3月透過 BNO LOTR 計劃嚟到英國，而家喺一間滅蟲公司做嘢，主要喺倫敦市中心幫人捉老鼠。通常都7點至7點零出門口，咁就8點至8點半左右就到第一個客度咯。咁有陣時自己 arrange 嘅，因為我做呢間公司，咁所以有陣時可能會鬆動少少。通常落雨都塞車，晴天就比較好啲。我最勁試過塞個幾鐘，跟住係塞到個人懵咯。跟住亦都試過西同西之間好似揸咗2個鐘車咯，2個鐘都冇做過嘢咯，就係齋塞車同埋揾泊車咯。佢以前喺香港做過議員助理，又開過驗樓公司。嚟到英國之後，朋友介紹下就入咗行。咁人生真係冇諗過自己會捉老鼠嘅，即係咁但其實之前做嘅嘢，不論係社運份工好，或者做驗樓都好，都有同老鼠有關嘅嘢啦。咁以前做地區工作嗰陣時，九龍城一帶即係鼠患基本上係出晒名㗎啦，係咪？咁然後做驗樓嘅時候，不論係新樓驗樓，新樓定係舊樓啦，咁有陣時都會見到有老鼠屎或者係佢哋有啲昆蟲嘅問題啊，咁會問我哋可唔可以幫手或者有啲refer 咁樣。咁而家只係由轉介嘅角色到自己落手落腳做啫嘛。檢查捉老鼠嘅工具係佢每日開工之前嘅指定工作。老鼠藥，跟住有啲細個啲嘅老鼠箱啦，即係老鼠擺老鼠藥嘅地方啦。花生醬啦，不過今個西就唔會用到嘅，係啦。通常都係佢個客即係要係即係住嘅地方或者好嚴，我哋先會用花生醬。跟住鎖匙啦，咁就係開老鼠箱，即係一般人開唔到。執屍袋。係啦，即係如果有屍體，咁就要 pack 好佢，然後抌咗佢。咁一個好 basic 嘅老鼠嘅 routine checking 就係咁樣咯。就係呢啲difenycum就係你當係令到佢嘅血薄咗，然後等啲老鼠藥食完，即係老鼠食咗啲老鼠藥之後，就佢哋嘅能量下降，即係冇咁多 energy，咁最尾就會喺 somewhere 掛咗。咁但係倫敦嘅老鼠好多都有抗藥性，咁所以亦都冇可能話食少少老鼠藥就即刻死咁樣。咁所以我 personally 其實就推薦用老鼠夾嘅，咁夾完之後就可以拎住條屍抌咗佢。佢每日要去8至10個地方，呢日第一單工作就係到商業大廈巡查。哎呀，通常第一件事就即係泊車啦，跟住擺低啲嘢，咁你就攞齊架撐就揾啲老鼠箱啦，睇下冇屍體啦，咁或者有冇啲垃圾，咁清翻佢，咁就貨下次再睇下有冇老鼠中咗咯。譬如呢個咪你見到啲毛啦，就係曾經有老鼠死過喺上面嘅痕跡咯，係啦，你可以聞下冇乜味嘅，或者你係聞到好熟悉嘅鹹魚味咯。即係 literary 嘅鹹魚咯，你喺街市買到嘅鹹魚。Hi, pest control for the common area. Thank you.
Thank you。咁其實咧呢個老鼠盒就唔應該喺呢度出現嘅。咁明顯因為呢度有人裝修，所以俾人喐咗啦。咁所以我哋每次去唔同嘅場嘅時候，都要重新揾過一次。倫敦嘅鼠患問題一直嚴重。前幾年疫情封城期間，老鼠繁殖數量大增，加劇衞生問題。Vincent 話：未嚟英國之前，真係想像唔到鼠患係咁嚴重。我聽啲即係仲響政治圈或者社運圈嘅朋友，佢哋有陣時入咗去西敏寺，佢都話：哇，西敏寺有陣時開會定唔知做嘢嗰陣時，係直情啲老鼠喺下邊台底行過。即係佢有咁樣同我講，我唔知真定假啦。咁但係我有 search 翻啲 mouse 嘅 infestation 響Westminster 係真係多嘅。係啦，即係你幻想下香港立法會開下會有一堆老鼠路過，咁啲議員會唔會嗌咧？咁香港啲人會咯，呢度我就唔知啦。我都好想睇下。我咁大風都出街做嘢。有啊，麻煩。究竟倫敦嘅鼠患有幾嚴重呢？有私人機構3年之前就做過調查，顯示倫敦嘅老鼠數目可能多達2000幾萬隻，相對倫敦900幾萬人口仲要多。你問下，Kiss up mouse? Kiss up mouse? Should No. Yes. Yesterday? Today. Today? Yes. Nice。哦，一隻啊。One。The first one。Vincent 呢日嚟到佢工作嘅第2個地方——垃圾房。呢啲垃圾房係倫敦公認鼠患最嚴重嘅黑點。老鼠嘅繁衍速度快，尺寸亦都一直喺度增加。佢話每次嚟到捉到5、6隻老鼠係好平常嘅事。第二隻，呢隻咪腐化得勁啲嘅咯，即係抹一皮嘢俾佢。係啊，你都聞到味。咦，唔係呢度2隻嚟嘅喎，係咪咧？2隻嚟㗎，2個頭啊呢度。啲老鼠會都會進步啊，即係覺得入呢啲劇嘅。會㗎，所以我哋唔建議用老鼠膠，因為啲老鼠知道嗰啲老鼠膠有冇進化。我會話佢哋食嘅嘢奄尖咗咯，即係我同事教嘅，我 training 嘅時候教嘅，要買crunchy 嘅花生醬做脷。我最勁嘅見過佢哋食咖啡豆啊，係啦，即係原粒咖啡豆咁。係啦，咁我係諗唔到嘅，係啦，又唔食芝士入對朱古力，就係對原粒咖啡豆。一隻，佢會跳過嚟啊！會㗎，呢個第5隻應該。唯一一次作嘔咧係有條 rat 啦，即係有隻 rat 咁大隻，未計條尾喎，咁大隻啦。然後因為佢條尾突咗出嚟，咁啲人就好驚，跟住就揾啲漂白水啲清潔劑係咁倒落去，跟住然之後仲要揾個膠袋冚住，跟住然後我係攞住一袋又水又絲嘅盒，跟住然之後一開個盒嗰下真係想嘔。我哋喺現場拍攝，聞到陣陣嘅垃圾味，令人作嘔。不過 Vincent 就若無其事。厭唔厭惡啊？其實我真係唔覺係有幾厭惡，臭啫。我未去到要出賣自己良知啊，係咪？我覺得出賣自己良知更加厭惡。咁我而家實牙實齒落手落腳做，我又冇呃你錢，係咪？咁我覺得開心㗎喎，係咪？係咯。我咁樣講，我咁樣其實我而家做呢份工個滿足感大過以前喺香港添。我以前香港我當有個街坊要申請公屋調遷，咁我都係幫佢寫信嘅。最尾調唔調到，可能係即係政府決定。以前驗樓驗到漏水，執唔執係個業主或者發展商決定。我做唔到任何嘢。我之後咧，我 point out 個問題喺邊，我而家係直接幫佢搞掂。我個滿足感大好多，所以我又唔覺得有咩問題啦。Vincent 話：作為香港人嚟到呢度工作事業由頭開始，唔單止唔會覺得捉老鼠係厭惡性工作，反而因為呢份工令佢可以去到好多意想不到嘅地方，係融入英國生活好重要嘅歷程。我去過全部都係落地玻璃嘅商業大廈，
工廠我琴日咁啱去咗一個工廠，咁啊餐廳啦、酒吧啦、私人會所、皇室嘅某啲地方我都去過，都有啲貴族嘅地方都去過。咁因為可能始終我住 Central，即係我做喺 Central London，咁所以會令到我見到好多唔同地方嘅嘢。地牢咧我諗舊嘅建築或者教堂會有呢啲地窖，咁都可能有陣時會有老鼠。跟住嚟到嘅呢個工作地點係古舊嘅教堂，深入地牢，係遊客未必可以到達嘅位置。不過透過嚟到呢度捉老鼠，佢可以睇到好多內部嘅建築，以及英國人嘅生活飲食文化。呢個係教堂啦，咁因為佢有 office 啦，因為佢哋會捐啲嘢食擺喺度，都係一個食茶點嘅地方，有啲蛋糕啊咁樣。之前就有隻老鼠喺度俾我夾中咗，加上舊嘅建築，咁好容易會有老鼠嘅。個地牢其實可能入邊佢係擺咗好多雜物，或者都有好多磚啊。你唔知嗰啲建築入邊有冇啲嘢係通出去街出邊。咁譬如隔離5隻老鼠喺一個垃圾房嗰度，咁嗰啲老鼠可能會經地底或者經唔知點樣嘅渠道入咗嚟。咁你唯有亦都冇可能長期監察，所以你唯有將個老鼠藥擺喺度。歡迎嚟到英國啊！英國咧周圍都係花草樹木，一定係多害蟲噶啦。咁啊，作為 pest control 嘅一份子咧，我經常同3種害蟲咧打交道嘅。第一係 textile moth，textile moth 即係衣蛾嘅意思，專食地氈或者係一啲纖維嘅。咁如果大家喺屋企見到啲黃金色飛來飛去嘅蟲仔越嚟越多咧，就要小心啦。第二樣嘢係 silver fish，silver fish 響廣東話係衣魚。如果大家屋企有啲係濕咗嘅木或者係濕咗嘅纖維板上面咧，就可能好易會見到。咁啊，對人體冇害嘅，不過好核突，同埋夜晚咧係捉得好快，好難打得死佢噶。咁第三咧，亦都大家要注意啦，一個係蜜蜂，蜜蜂係 bee， 係揾 pest control 冇用噶，你殺佢分分鐘係犯法添，要揾 beekeeper 養蜂人先處理到。但如果你好肯定佢唔係蜜蜂而係黃蜂 wasp， 咁就應該揾 pest control 嘅專家咧去處理啦。She called me as well. She called me to say emergency. Has the mics running on the wall? And yeah, I think. She phoned you since you've been back. Yeah. Okay. Ian 係 Vincent 嘅上司，1年前就係佢請咗 Vincent。Ian 話滅蟲雖然係好技術性嘅工作，不過都着重同客人溝通。嗰時佢都會擔心 Vincent 初初嚟到英國，未必同客人溝通到。It's important that that the technicians can relate what they've done to our customers and explain what we've done. When Vincent first joined us, I wondered whether there might be an issue with him in explaining himself. But I find in his own way, he's extremely eloquent, I think. And I can understand exactly what he means. Yes, he could be use more English words and as actually sense, but I find that what he says is quite precise. It's not been a problem at all. 因為唔同口音或者唔同嘅文化嘅地區啦，當我啱啱受訓嘅時候，我嘅同事同我講 peanut butter。咁我要撈咗好耐先知，原來 peanut butter 係花生醬嘅意思。咁花生醬 peanut butter is very easy 係咪？但係 peanut butter 就完全唔知噏乜嘢。咁咯。咁呢啲我諗我問咗佢，即係佢直到拎罐嘢出嚟之後，原來係嗰罐嘢，即係呢罐花生醬即係要咁樣先理解到。We definitely want more people to join. What I would say is it's an extremely it's a very varied subject and it's extremely interesting because you get access to various different places. I mean, it's just really interesting. I mean, I think, do we find it interesting? It's good, isn't it? I hope someday I can go to Westminster. Is it Abbey or the Congress? Want to do that? I want to deal with that. We're trying. Or go Buckingham Palace to say hi to King Charles. Yeah, we're trying. Vincent 除咗捉老鼠，佢仲會喺倫敦松溫住宅區捉其他嘅害蟲。
因為而家嚟緊個盤就係有morph 啦，哇！真係聽到有 morph 啦，咁所以因為佢哋嗰啲 morph 係會食嗰啲地氈嘅，咁因為佢地氈可能都幾靚嚇，咁所以我要久唔久噴啲藥，咁等啲等啲 morph 走啊，係啦，咁其實 morph 個問題係佢嘅幼蟲會食啲纖維，咁你可能會見到一兩隻飛嘅。Vincent 入行做滅蟲，有陣時都要噴藥，又要知道對唔同嘅害蟲嘅唔同處理方法，所以佢開始之前都要讀一張 Level 2嘅證書，拎到專業資格先至可以成功入行。我嗰個 course 係5日嘅，頭2日都係教 law 或者 regulation， 即係邊條法例，譬如你唔可以虐待隻老鼠，就算你捉到隻老鼠，你都唔可以肢解佢，你要人道咁樣 dispatch 佢，咁啦，或者係如果你放啲毒藥毒死其他嘢，你要負責，你要讀呢啲咁嘅相關嘅法例。咁呢個用咗2日啦，然後老鼠或者蟲加埋就3日啦，然後考試，咁就3份卷你都要 pass， 你都先可以攞個 level 2。咁而如果唔係即係中學唔係用英文讀嘅話，可能有少少吃力嘅，特別係bio 或者昆蟲嗰啲有關。咁可能要好似以前咁樣咪書，即係做 past paper 咁樣做。我諗工作嘅目標真係再吸收多啲經驗先啦。咁睇下可唔可以去學下點樣做啲 bird control 嘅嘢，即係放隻鷹跟住喺個天空度飛。咁但係我諗呢個唔係短，即係唔係幾年可以有嘅經驗，可能要再耐啲。嚟到英國，相信大家咧花園大咗好多，身邊嘅公園都多咗好多，樹木嘅見到嘅地方都多咗好多。咁肯定有唔少蟲啊、蛇蟲鼠係飛來飛去㗎啦。咁如果大家發現屋企有害蟲嘅問題，但又暫時唔係好想揾 pest control 嘅公司處理，咁點算好呢？大家可以嘗試去超市買以下3樣嘢解決嘅。第一，如果你遇到嘅係害蟲問題，你可以買 insecticide， 即係殺蟲水 insecticide 殺蟲水。咁當然啦，如果你係對黃蜂嘅話，真係唔好自己嚟，真係會吉你㗎。咁如果你話聽到夜晚閣樓好似有啲聲喎，或者櫥櫃突然間有啲好奇怪嘅糞便出現，咁你懷疑有鼠患啦，咁點算好呢？你可以去超市買 snap trap 即係老鼠夾嘅意思，或者係 rodenticide 即係老鼠藥咁解。當然啦，作為 pest control 嘅行業，當然建議大家係揾我哋解決最好㗎啦，因為咧大家自己解決咧可能會有錯誤啦，或者係會整親自己，都係建議大家揾翻 pest control 嘅公司去處理大家嘅蟲害問題咧，就最安全啦。同好多選擇落腳倫敦嘅香港人一樣，Vincent 知道呢個城市嘅生活指數高，不過工作機會又相對多啲。佢試過做過外賣，又做過咖啡師，體驗呢個大都會嘅多元文化。托賴就係勉強為到生，即係唔會係發達㗎啦，即係唔會咁。我而家住到我啲客住嘅地方，冇可能。未去到話一日3餐要減咗1日2餐咯，即係嚟托賴。有屋企 Didi 啦，有即係 partner 自己都有翻工，咁有陣時煮多咗飯，咪第2日即係翻冰，咁咪慳咗翻1餐咁樣。我覺得倫敦嘅人就算係即係3大金融中心之一啦，全球就算倫敦，但係佢哋都係超嘅，即係我做沖咖啡嗰陣時都係市中心沖咖啡，佢哋都係慢慢沖啦，唔急㗎，咁跟住中意就做下其他嘢。3年前 ，Vincent 用咗1日嘅時間就決定離開香港。呢個就係16年頭嗰陣時就帶團，由學聯到唔同黨派嘅朋友一齊去台灣觀選，支風喺度，然後 Alex 喺度，呢個我嚟嘅，跟住小麗喺度，趙嘉賢喺度，跟住其他就係唔同政黨嘅周庭，我冇認錯嘅話，呢個應該係周庭。
佢曾經活躍於香港嘅政圈，做過民陣副召集人、立法會議員毛孟靜嘅議員助理，又參與過民主動力協調立法會同埋區議會選舉，更加參選過2019年嘅區議會選舉。有好多嘢而家響即係流亡啊，或者有啲已經應該係坐緊監啦，有啲亦都唔再喺公共嘅範疇度出現。但係嗰陣時大家就成團哈哈哈咁樣就即係都開心咁樣去。而家就各散東西，有啲就可能做埋控方證人，都幾大感觸嘅。其實呢幅相，唔知而家會唔會叫得翻5分1出人出嚟，都唔知，可能都係一個難題。亦都因為佢參與政治活動嘅背景，令佢唔可以唔選擇離開。47人案係觸發點。由大搜捕1月6，我冇記錯，1月6大搜捕開始就經常出現失眠嘅情況，因為覺得6點鐘會係輪到自己。我所謂嘅唔開心係去到架飛機正式離開地面先開始唔開心嘅，都見到香港嗰陣時應該係朝頭早，係朝頭早嘅景就可能好耐都翻唔到去。嗰下未去到會喊到收唔到聲，但係會好隱即係默默咁樣流眼淚，然後就流完眼淚之後又到底定解應該點咧？有10萬幾種嘅嘢，好似一口氣要你處理，或者要你諗一個 solution 咁咯。嚟到英國，佢初時都有同昔日嘅戰友保持書信來往，不過後嚟隨住內疚感日漸增加，佢慢慢覺得失語，亦都因此冇繼續寫信。即係我走咗過嚟算唔算逃兵？佢又或者係即係有啲人幫探監嘅時候就問：快啲走，梗係走啦咁。即係我諗喺入邊嘅人會想我哋係嘅人喺香港嗰度等拉，或者有好多風險。然後有啲人即係有啲朋友啦，就話嚟到英國好好生活啦咁。大部分都係好好有自己第2個人生啦，因為畢業就已經係政治圈，咁可能喺香港其實係一門專業咁，但嚟到呢度政治唔係一門專業啦，即係其實冇晒好多生活技能，即係可能譬如而家 so-called 捉老鼠都喺呢度先學，所以我諗。以前嘅人第一就係叫你走得就走，好好生活，擁有一個即係唔好就係為掛住香港社會而即係失去咗好多嘢嘅人。如果而家有一刻即係香港冇事，翻去香港第一件事會做啲咩？我梗係揾翻啲朋友。見睇下你哋呢幾年好嘛？同佢哋傾下偈，問下佢哋有啲咩經歷。我諗入邊佢哋譬如 Miss Mo 仲教緊英文啦，係咪入邊？咁我諗佢應該會有好多嘢講。或者佢哋呢3年嘅心路歷程係點樣？即係啱啱俾人被捕，由立法會議員或者叫有啲地位嘅人，突然間搖身一變做階下囚，嗰個痛苦係點樣？我又同佢講，可以講下喺外國冇你哋想象中咁開心，有好多問題要自己處理，然後就可能再諗下，而家大家都冇事啦，咁係咪要為香港再做翻啲嘢咧？喺英國唔做，但係翻香港梗係做啦，係咪？